大家好啊！熟悉嘅聲音，熟悉嘅面孔，歡迎嚟到高進 channel。今日嚟到邊度啊？大家睇下我身後嘅大圍站，我哋香港大圍站。今日約咗邊個啊？梗係金輝錶行嘅 Matthew 哥同埋阿 Wing 妹啦。佢話：阿 Wing 妹，高進哥哥有啲新嘅 product 想喺 channel 第一次介紹俾你朋友們、粉絲們，問我哋可唔可以？咁你可以咧為我哋粉絲們謀福利。咁啊，阿 Matthew 哥哥同埋阿 Wing 妹介紹一隻智能手錶，啱我高進啊！咁我梗係要嚟睇睇啦。嗱，大家睇下啦，大圍站大馬路過咗嚟之後，嗱一剔過冇 NG 冇剪接，直索去嗰個商場，去到之後就話俾你哋聽邊個商場好唔好啊？哇！好，未開始呢條片之前，我高進梗要鳴謝我嘅廣告贊助商啦，排名不分先後有邊幾位啊？梗係恒遠通訊、健康又快樂嘅 Happy 哥啦、楊 Sir 楊老闆啦，仲有我高進代言嘅 S52華為智能手錶，哇！呢隻錶上天下海冇得輸啊！仲有邊幾位贊助啊？梗係我另外一位好兄弟嘅青山啦，再加埋咩啊？梗係良心店、科信達、李姑娘、小蘋果啦，係咪啊？真係買貴退差價，係佢全行真係做得到啊！冇得輸啊！仲要開埋發票保養1年，保養1年啊！仲有邊個贊助？即係大喜佛珠，佛法無邊嘅，即係吉隆吉老趙啦，啱啱啊？好，最後鳴謝梗係深圳 Vivo 公司，亦都係贊助我同我拍檔 B 嚟啫，所有拍攝嘅器材嘅用品啊，即係冇得輸啊！喂，嚟到啦，直梳係啦，左手邊大家識唔識到啊？金禧商場，金禧商場啊嗱，好啦，直上去揾下 Matthew 哥哥同埋阿 Wing 妹先。大圍金輝錶行啊，好簡單啊！我經常嚟過好多次㗎啦。以前我有啲錶亦都係揾阿 Matthew 哥哥同埋阿 Wing 妹買嘅。好啦，無謂影多啲朋友們啦，我哋影下 Escalator 嘅地下先啦，係咪啊？好真實嘅一面呈現俾大家睇。哇！對上嗰次嚟都應該有2個月前啦。睇下 Matthew 哥哥同埋阿 Wing 妹金輝錶行有啲咩 recommend 我高進先。嗱，上到嚟之後右手邊大家會見到呢間鋪頭啦，賣被鋪嘅。嗱，直行右手邊大家會見到我哋今日嘅主角金輝錶行，就係呢間啦。嗱，因為點解咧？嗱，停一停先，因為 Matthew 哥哥同埋阿 Wing 妹咧就好低調嘅，就盡量唔想出鏡嘅，咁啊影啲 product 俾大家睇下先。哇！大家嚟到已經知㗎啦，睇下幾多靚錶，高進都係嗰句啦，不單止淨係我哋偉大祖國，我哋香港都要振興經濟啊嘛，係咪啊？大家識唔識讀啊？大大聲讀！金輝鐘錶行，好嘛？我哋踩入去先。好啦，既然嘅話嚟到嘅話咧，阿 Matthew 哥哥同阿 Wing 妹好低調嘅。你哋好啊，恭喜發財啊！身體健康，身體健康嗱。高進哥哥祝我哋嘅振興經濟，祝大圍金輝錶行，多謝 Matthew 哥哥同埋阿 Wing 妹生意興隆。係咪馬上有錢，馬上係源源不絕咁啲貨源輪轉，好嘛？好，喂，咁啊，阿 Wing 妹，你今日好似話有啲嘢要介紹俾阿高進哥哥喎，係咪啊？有啲咩智能錶嗰啲係咪啊？係啊，今日啱啱翻咗隻智能錶，可以即係用就咁戴上手就可以當check埋血壓咁樣咯。喂，咁啱我咧，你都知我成日又要去日本啊，又要去我哋偉大祖國，去華強北拍好啲性價比超高嘅產品俾大家睇嘛。啱啦，振興香港經濟，亦都嗱，知係因為我高進之前咧嚟金輝錶行就買過好幾隻錶嘅，但係佢哋亦都唔知我係高進嚟嘅。咁啊，哇，其實真係好 service 啊，冇得輸啊！啲禮貌真係我哋香港人真係正。嗱，我哋唔好介紹住先啊 Wing 妹，我哋先揾阿 Matthew 哥哥介紹下有啲咩近排最 hit 嘅錶好唔好啊？好。哇 Matthew 哥哥之前佢都介紹咗我買一隻Ocean X 香港品牌喎，係咪啊？係啊，咁我戴過好好㗎。係啦，咁我介紹下啦。好啊。Ocean X 係香港品牌嚟嘅，香港人創立嘅。咁佢成立都係以啲高質素、抵玩、價錢合理，係啦。咁佢多數做1000米、500米，做啲深潛啲嘅系列。係。咁佢
標圈採用陶瓷圈啦，陶瓷圈即係話冇棉花啦。係冇錯。咁啊，機芯用日本機芯或者用瑞機芯啦。係咁但係佢2000零蚊可以做到，以佢今日性價比係好高嘅。我帶過啦，Matthew 哥哥，你咪介紹我哋用過好正啦，真係。同埋佢出咗譬如有青銅系列啦，又有新版嘅60小時動力嘅機芯啦。哇！仲有60小時動力嘅機芯啊！Matthew 哥哥可唔可以攞1兩隻示範下，介紹俾我哋睇下？哇！咁快 Matthew 哥哥已經準備好，哇 Ocean X 好靚喎，台面啲錶，可唔可以介紹下？好，咁頭先講過話佢新版嘅 Minolta 嘅60小時動力機芯就係呢款啦。哦，咁佢採用翻又有排氣閥啦。係。當去到600米深潛，我就派翻啲氦氣出嚟嘅。陶瓷圈有夜光，藍寶石鏡，1000米防水。咁人一落唔到1000米，但係佢個工藝係可以去到個水深，咁同埋襟撞。咁一般嘅品牌嘅玻璃係1mm嘅，咁其實呢隻錶有4.5mm，即係4倍嘅厚度。哇！咁正啊！咁即係話襟撞，防水防撞啦。咁啊走時好準確。咁呢隻錶其實佢公價3000美公價，我哋折咗都係2000零蚊買到。哇！性價比高喎，Matthew 哥哥，掂喎！我好似我都係呢隻喎，上次係咪？即係嗱，我高進用過，我 recommend 真係嚟揾緊 Matthew 哥哥，真係好正啊！真係同埋佢啲夜光啊，好犀利！可唔可以試一次夜光俾大家睇下？可以啊，好嚟。不過又停一停，唔好意思。唔緊要㗎。我揸啦。唔緊要㗎。唔係啊，我今日冇部剪紙㗎，唔好意思啊。冇問題，唔緊要㗎。所以隻手差啲。阿 Wing 妹講。阿 Wing 妹示範，你講啦，佢講得好過。好啊。唔係，你講就你講好啲。唔係咩？我示範啫。佢講得好。好啦，等阿 Wing 妹試一試下啲夜光俾你睇下先。鑽石咁塗層，呢隻防咩機芯啊 ？DLC 係防刮花㗎，又係60小時動力。好啦，等阿 Wing 妹試一試俾我哋睇下先。好。嗱，因為係藍夜光啊！嗱，因為我試過，我都係呢隻，好正啊！真係。不過呢度太光啦。係啦，冇辦法，係啦，朋友們落嚟感受下嚇，試一試俾大家睇下，真係好光㗎。外圈都有夜光㗎。外圈都係㗎嚇。啊，幾正！哇，阿 Wing 妹攞隻好靚嘅錶喎，Matthew 哥哥係咩嚟㗎？呢隻？嗱，呢隻就真係強勁啦。點樣強勁法啦？一般嘅黑鋼就係 PVD，咁而家新科技就用 DLC 鑽石級塗層，例如帝陀啊、阿美加啊、浪琴都用緊呢個技術嘅。咁 Ocean 都採用咗 DLC 鑽石級塗層防刮花成隻錶。哇，咁正啊！係啦，咁都係1000米防水，用一個60小時嘅高咦係喎，見到有排氣閥喎，有排氣閥喎。係啦，有排氣閥嘅。60小時動力嘅儲備量嘅機芯。係。陶瓷圈藍寶石鏡，咁呢隻公價都係3800，折咗2980。哇！你冇嘢啊嘛 ，Matthew 哥哥咁平，2980就帶走去啦。係啊！哇！朋友們、粉絲們，把聲落嚟揾阿 Matthew 哥哥同埋阿 Wing 妹感受下落嚟，好唔好啊？好啦，再繼續啊！好。喂，到底呢隻係咩嚟㗎？呢隻咧，我自己個人好中意，因為佢藍圈襯藍金玫瑰金係好靚嘅1000米嘅手錶咯。咁成隻錶好 grand。好名貴，好名貴啊！真係，咁都係咁高質量㗎啦。咁呢隻錶公價都係3000美，折咗2830蚊做到啦。哇！2000零蚊，性價比超高啊！哇咁快啊 ！Wing 妹已經攞咗好靚嘅 Ocean X 喎，可唔可以揾阿 Matthew 哥哥介紹下？好啊，呢兩款都係一個青銅限量版。咁眾所周知，青銅就可以你戴到每人戴都會有變化嘅。冇錯，嗰啲體温唔同啊，咁亦都可以還原翻領身嘅，有好多方法啦。咁詳細就慢慢再講。咁我哋講講個質素，呢個就係青金石。哦，青金石。個錶面用咗一個好靚嘅特別嘅石材，叫青金石，藍寶石鏡陶瓷圈。咁呢隻都係新版嘅60小時動力嘅機芯。哇，60小時 OK 喎，幾靚喎 ，Wing 妹轉緊俾我哋睇喎。哇，有個排氣閥喎。咁啊，每一個青金石你個錶面咧都係獨一無二嘅錶個石紋。係啦，冇錯。咁個陶瓷圈都係會有夜光嘅。咁呢隻都有500米防水。哦，500米呢隻就500米。好啊 ，Wing 妹試一次俾我哋睇下。好啊。嗱，因為呢個太光啊嚇，做唔到呢個效果。又或者我咁樣啊。哇塞！嗱，有啲歐風啊，嗱，見到㗎啦。哇塞，黐線光度啊，真係好勁喎 ，Matthew 哥，你哋 Ocean X
係啊，呢隻好靚嘅限量版。好啦，嗱下一隻，我哋一陣間轉頭臨尾先講嗰個價錢啦，好嘛？好，呢隻係點樣啊？呢隻到呢隻就個標面用咗虎鐵石，以往就係喂喂Matthew 哥哥，我高進又站完你嗰個咩嘢叫虎劍石啊？以往咧啲石材用虎眼石嘅，咁得一種紋路咯。咁呢個有兩種紋路，有灰色。有好似鐵色嘅，咁有兩種紋路打落去，再靚過虎眼石咯。哦，原來係咁，係啦 ，man 啲啊呢啲。咁每一個石材冇錯喎，阿 Wing 妹講得啱喎，man 啲喎，真係。咁每一個石材係獨一無二個標紋啦，同埋好珍貴嘅。係，而家睇落去好高貴喎，Matthew 哥哥。同埋好難做嘅，擺落去個標紋。係，即係獨一無二咧，每一隻其實咁講。咁陶瓷圈、藍寶石鏡都有一個日本嘅星神 Miyota 嘅60先嘅機芯。哦，好啊。咁啊，每款都係100隻嘅，每款都係100隻啫，限量係咪啊？喂，粉絲們、朋友們，睇到我高進呢條片，仲唔叭叭聲落嚟？嗱，大圍金輝錶行感受下，攞上手試下，係咪啊？唔買唔緊要㗎，最緊要啱就真係帶走佢，好嘛？好啦，阿 Wing 妹可唔可以講啲價錢啊？喂，你佢講唔知。好，OK 好。阿 Matthew 哥哥可唔可以講下價錢啊？嗱，阿 Wing 妹而家左手呢隻咩價錢先？呢兩款都係市場價限量版。全球係100隻嘅，咁佢公價係4950，但係而家係一個超筍價，係超筍價，3680蚊。哇，360嚟就帶走佢啊！哇，性價比超高喎。一般好多品牌嘅青銅錶或者用緊呢啲咁珍貴石材都真係好貴嘅啲價錢。真係起碼基本上過萬。咁所以呢對嘅性價比係超高嘅。超高啊，係咪啊？好啦，呢兩隻可唔可以同我介紹埋個價錢啊？呢兩隻咁高質素嘅 Ocean X 鯊魚仔，左手你都左定右啊？死啦！左 ，sorry， 你左手邊嗰隻咧 DLC 黑鋼黑綠色啦，鑽石級塗層呢隻係公價係3800蚊，我哋有個超總價都係2980蚊做到啦。哇！2980就做到，你唔好話 Matthew 嗰個3000幾都超平啦，真係。好，呢隻咧，到呢隻咁望落去咁高級嘅、咁高貴啊、咁高質素嘅藍金玫瑰金嘅1000米防水錶，呢隻公價係3640，折咗2830做到啦。哇，都係2000尾就可以帶走去，你哋真係大圍金輝錶行，真係冇得輸喎！即係地上最強、宇宙最強啦！可唔可以介紹下一隻你哋嘅其他你嘅代理嘅咩啊？梗係大家睇下，識唔識讀啊？跟住蝦仔啦，真係我影俾大家睇下先。哇，哇，慢慢 slow motion 影俾大家睇下先啊，唔會令到你眼花嘅。哇，話咁快 Wing 妹已經知我高進哥哥心意已經攞咗個咁蝦仔好靚嘅錶，又要啊 Matthew 哥哥可唔可以同我介紹下？咁我哋呢個品牌係德國品牌，咁啊叫做 Steinhardt。咁點解叫蝦仔咧？係網上啲 fans 俾個綽號佢嘅。哦。即係蝦仔咁樣易叫啲啦，係啦 Steinhardt 冇。喂，大家認唔認得呢把？大家認唔認得呢把咁靚嘅聲啊？喂，唔係淨係訂閱我高進 channel 嘅，要訂閱埋大圍金輝錶行，梗係 Wing 妹妹嗰個 channel 啦，係咪把聲好正喎？喂，我見到好似喂 Wing 妹，好似係咪藥膏面啊？係啊，呢個係藥膏面嚟嘅，所以咧你見佢係做黃字咁樣嘅黃色嘅字。咁好似有啲復古啊，懷舊。有少少之後有啲復古嘅感覺喎。阿 Matthew 咁點睇啊？咁呢隻咧佢用瑞士機芯，瑞士製造喎，用 Sellita 330嘅機芯。係。如果好多錶迷都知道呢副機芯係好多大牌子用嘅機芯。咁佢嘅性價比好高，幾千蚊賣到呢個質素。哇！藍寶石鏡啦，哇！藍寶石水晶錶面喎，咁我想問你 Matthew 哥，呢隻係幾多 mm 啊？呢個 size 係42 mm 直徑。哇！42 mm 啱晒我外星人高進啦，隻手啦，真係其實男女都啱啊！蝦仔好靚，真係。有冇下一隻再介紹下？冇，Wing 妹即係知我高進心意，又攞隻咁靚嘅蝦仔。阿 Matthew 哥哥可唔可以又同我介紹下？呢隻咧好特別鋼材喎。係。如果勞力士用904 L 鋼，咁我哋 Steinhardt 呢隻都係同一款鋼材，係用緊904 L 鋼，係啊！哇，904 L 鋼添啊！喂，我見到有369喎。係啦，咁佢個 Index 嘅字面用369復古嘅字面，咁 size 係39 mm，符翻70-80年代嘅 size 嘅。哦，39 mm 其實男女都 OK 嘅喎，都啱戴喎。可唔可以俾我睇下個底部啊？好，麻煩啦 Wing 妹啦，嗱，慢慢slow motion轉俾大家睇下先。哇，做工幾靚喎 Matthew 哥哥。係啊，呢副機芯係超靚嘅，因為有一個高級打磨魚龍夾板打磨嘅機芯，咁都係瑞士機芯，瑞士製造。係。
咁啊，羅斯所把呢隻錶有300米嘅深潛防水300米夠用啦 ，Matthew 哥哥真係有幾個人即係全部300米啊？係啊，係咪先？同埋頭先講過啦，904L 鋼係佢個抗腐蝕性極強，極強㗎，係啦。係咪啊？同埋我想問，而家市場價係幾錢啊？而家你咁我哋 Styler 就係用一個超總價打出嚟，係7680可以做到啦。哇，7000幾蚊就仲可以帶埋咁靚嘅鋼水，再加埋仲係瑞士製造添喎，係咪啊？就復古嘅味道係咪幾好喎？好啦，到呢隻頭先阿 Matthew 哥介紹咗，好似漏咗少少喎。個價錢係幾多啊？啲朋友們一問我，喂高進，你千祈唔好辦事不力喎，最緊要個價錢喎，親唔親民先？Matthew 哥哥呢個品牌係超抵嘅，性價比最高嘅。係咁就佢超總價5480做到啦。哇，5480啊，超平喎，真係掂喎，真係爸爸聲落嚟感受下，戴上手試下。哇，wing 妹呢隻應該係輪到我啊嘛？呢個咩品牌啊？呢個咧係中國品牌科曼飛。哦，科曼飛係。哦，嗱呢隻錶最主要嘅賣點咧，其實佢千零蚊，但係咧佢可以咧你唔即係你平時喺屋企咧都好容易好簡單咁咧可以量到你嘅血壓嘅。哇，咁正啊！喂，即係唔使用我哋以前不嬲係擺喺屋企啊，看門口啲大部嘅喎，而家戴錶就已經可以做呢個效果啦。係啦，因為咧佢有呢個咧係泵氣帶。係喎，見到喎，有泵氣帶喎。係啦，咁當你即係好簡單咁撳掣咧，你就已經譬如你可以佢一般有啲咩功能咧？基本上嘅智能錶佢全部已經有晒，我已經睇到啦，係咪啊？係啦，嗱咁最主要心率啊、血氧啊，係咪啊？嗱，譬如血壓咁樣啦，咁我已經一撳咧，就已經可以開始測量嘅啦。冇錯。咁你會見到佢個氣帶咧會慢慢嗱，大家睇下，哇！大家見佢膨脹緊啦喎，哇！好窩心啊，仲有喺講緊普通話喎，係咪啊？教我哋點樣用喎，係咪啊？啊！大家見唔見得脹緊啊？啊！咁佢呢個咧，其實係要戴上手佢先會 check 到嘅。冇錯啦。咁而家想示範俾啲朋友們、粉絲們睇啦。嗱，其實如果最好咧，就睇翻佢哋大圍金輝錶行阿 wing 妹自己嗰條片就好清晰啦，係咪啊？係啊係，我拍得好清楚，好清楚，講得好清楚啊！真係。係啦。哇 wing 妹除咗血壓咁正嘅 product 之外，仲有啲咩功能啊？嗱，仲有個心電圖都幾得意嘅。哇！仲有心電圖添啊！咁我哋呢度咧，嗱，佢有個好似心電圖咁嘅，真係。嗱，大家睇啦，係啦。咁我就咁擺。點樣用啊？哦，原來將個食指咁掂埋，佢就可以同佢 detect 到啦，係咪？係啦，不過都係要戴住隻錶。係啦，嗱，大家嚇都係要戴住隻錶㗎。要戴住隻錶，因為佢個底咧有個 sensor 㗎。有個 sensor 要連埋戴住喺手啦，跟住再撳住咧，咁佢個心電圖咧就會喺度彈下㗎啦。明白。阿 wing 妹好細心啊，或者要戴一次俾大家睇下，試俾大家睇下。好啦，唔好出聲啦。哇！真係喎 detect 緊喎。咁跟住最尾嗰啲資料咧，你可以喺個 Apps 度咧睇翻。你電話可以裝個 Apps，咁佢嗰啲記錄啦就會出翻嚟。全部喺晒個電話度，好嘛？好啦，條片暫時嚟到呢度先，好嘛？唔該晒 wing 妹，為呢個真係好介紹啊！隻錶真係，可唔可以再講一次？而家你哋買咩價錢先？如果高進粉絲嚟買咩價錢？如果呢隻錶咧，我哋原價咧係2200蚊嘅，係。咁而家我哋做特價就1580。哇，1580咁咪可以帶走去啦！哇，多謝你先啊 wing 妹。好啦，大家記得我講嘅咩對白啦，梗係早買早享受，遲買梗係遲享受啦。心動嘅大家仲爸爸聲嚟邊度啊？梗係大圍金輝錶行啦，係咪啊？我哋振興經濟，支持香港嘅小店，好嘛 ？OK， 條片暫時嚟到呢度先。最後鳴謝梗係科順達李姑娘小蘋果，亦都係贊助我片頭片尾嘅廣告嘅，好嘛？下一條片見啦，OK，拜拜。